Hello，大家好，我係小租。咁啊，今日咧又嚟同大家做呢個開箱啦。噔噔，就係佢。咁啊，邊度買就唔同佢賣廣告啦。咁但係就買佢嘅時候咧，都係一個機緣巧合嚟嘅。咁啊，都循例俾大家睇睇係咩牌子先啦嚇，就係呢個 DXF 系列，係啦。咁啊，佢嗰陣時就係一套啦，有6隻啦。咁啊，原本佢就係有魔王比達啦，跟住有超人悟空啦，跟住有終極悟飯啦，跟住有呢個魔王布歐啦，跟住悟天克斯啦，同埋佢元祖嗰隻小嗰隻布歐。咁啊，有埋底座啦，佢啊其實6隻都有底座，咁啊可以6隻冚埋嘅。咁啊可以講講啦，咁我買佢呢隻嘅時候咧，其實就係喺呢個澳門威尼斯人酒店啊，咁佢就會有啲會展之類嘅嘢嘅。咁啊最近就有個玩具展啦咁我就喺嗰度就買咗佢翻嚟啦。咁啊呢隻嘢咧真係揾咗我好耐噶啦。佢好似係已經係唔知13年定14年嘅嘢嚟嘅原本啊。咁啊嗰陣時未買唔買咧，就嗰個原因咧，因為我未開始儲。仲有個身啦，雖然係好簡單啦，3樣嘢跟住同埋幾年前1、2年前嘅嘢，依家睇返就可能覺得可能唔值呢個價。呢個可以叫做了咗我嘅心願啦事關呢隻嘢真係，佢初出嘅時候，因為我未儲咋，但係到我開始儲呢啲手辦之後呢，我突然之間就先至醒返起之前係有呢隻嘢。跟住我就周圍揾極都揾唔到，跟住就澳門其實係揾都會揾到嘅，但係嗰間鋪就同我講話要買晒全套。同埋呢隻嘢呢，喺呢個我哋偉大嘅祖國呢個呢個大陸嘅淘寶佢哋嗰邊就專為呢一隻，因為嗰陣時個貨源係好不足而且又即係好少貨，又可以俾到啲真正嘅玩家買到多數都係俾人哋炒起啦。跟住佢哋嗰邊係整咗個無牌貨嘅，佢可以以一個更低嘅價錢啦，我冇記錯好似唔知70蚊定80蚊到，跟住可以買得到嘅。跟住佢嗰個山寨嘅情況咧，係可以做得到80%嘅，其實係即係我睇過實物圖啦，咁嗰陣時曾經因為揾唔到呢一隻，我有一個念頭係想試下買嗰隻就算嘅，跟住諗咗諗都係信唔過跟住就隨緣啦，睇下仲有冇機會可以揾得到點知就今次就真係咁啱佢香港嘅有店鋪過咗嚟呢邊擺咁就見到有，咁我相信其實佢應該仲會有啲後備貨源嘅咁我諗我買完呢隻之後，其實應該都仲會有貨嘅佢。咁今次比較簡單啦比較簡短咁樣去做一做呢個開箱希望大家會中意啦咁係咁，我哋下條片翻嚟再見，拜拜。